those hit songs, you'll find a better way.喂，坐咗咁耐，你唔係諗住唔帶我行個圈啊？我等你咋，奇哥。咁啊行啦。OK。喂。有件衫喺裏面跌咗。咦係喎，但係冇牌子嘅。本來係呢個位置嘅。哦，跌咗跌落嚟。係啊，本來夾住。有些愛太天真，無法生活，但強想接吻。喂 ，OK 喎。但係你小心啲樓梯。哇，幾靚喎呢度。係啊。你自己包㗎？呢度就係我嘅工作室。係啦。OK。OK，小心啊，小心啊，慢慢嚟，慢慢嚟。有啲高。Hello，寶寶。呢度就係咁啦，哇！有咁嘅環境啦。哇！原有建築。係，冇錯。但係就保留晒所有窗門位，所有嘅嘢。外牆嘅嘢基本上都係保留嘅，咁同埋呢啲古舊嘅杉木啊，嗰啲頂啊，都係保留翻。五臟俱全喎，車工啊，咦畫圖啊？係啊，做緊邊個啊？家陣Admin 嘅西裝卡，哦，呢個就係佢度身訂製嘅一個。哦，呢期佢哋長期喺內地搞緊啲演唱會，冇錯哦，都係你哋做嘅，都係我哋做。衫係你做，調音師唔係你做啦吧今次冇份做。 ？OK，好，我哋行下先嚇。好，哇，好靚喎啲支片，俾人得下喎。哇，好靚喎，係咪做婚紗㗎呢啲？呢個唔係做婚紗嘅，呢個係其中一個歌手鐘嘉欣準備開演唱會嘅其中一件衫上面嘅一啲大設。哦，哇！你呢啲都用手做啊？係啊，我哋好多都係 handmade 嘅。哦，但係通常做演唱會衫嚇，成本製作都會就下㗎嘛，係咪先？佢哋會比較肯投入。哇嚇！哇嚇！呢度仲勁喎！喂，你真係幫好多個做喎。係。哇！尹光你都有份，勁喎！係啊。喂，光 B。阿光 B 啲衫好爆喎。係啊，專登幫佢淋。啊，有料到啊！哇！你哋都好認真去做每一樣嘢。嗱，呢啲咁浮誇嘅，肯定係演唱會㗎啦。嗱，唔問邊個啦。冇錯冇錯。呢件入邊着唔着㗎？哦，即係有嘢着嘅。但係會好透嘅。哇！但係真係逐粒釘㗎喎。呢個就係阿 Fee 搞㗎啦，一粒一粒穿，一粒粒穿，所以個手工係好。阿 Fee 咧，陣間就真係要揾下佢啊，因為咧你哋三組三子，即係除咗你老婆啦，你啦。仲有阿 Fee， 阿 Fee 係邊個？一個大美女，勁靚啊！哇，勁喎！哇，呢一紮我見過晒啦。呢件係嘉欣嘅，係冇錯，嘉欣 BB 嘅。哦，嘉欣 BB 嘅呢件我就認得啦，呢件我都認得。呢件喂，其實下邊着唔着嘢㗎？啱啱俾我除咗啫，着嘅。哦，即係有嘢嘅，有嘢嘅，好靚喎，因為用 T 恤做喎。係啊。呢件啊，我老友㗎啦。阿廉啦，同阿蕭啱啱做完，啱啱做完，係啊。哇 ，OK 喎！但我聽講你嚟緊仲有好幾個要做下，我聽聞仲有邊個咧？阿光 B 都係你做？光 B 我做啊，但係已經完咗啦，光 B 就。我光 B 完咗。光 B 完咗啦。因為佢都唱得嘅。係 OK 嘅，好正。咁但係其實喺成個過程裏面，而家你全部做定製嘢，做呢一個演唱會衫，咁。如果有啲街外客唔可以維生噶嘛，你知㗎啦，但唔係揾好多噶嘛，即係最主要你定咗位啫。咁但係反而會唔會做一啲其他外來做嘅衫咧？因為我有啲 friend 咧，有時會去啲年會啊、去 party 啊都想做，你哋會唔會 tailor make 同佢做咧？絕對會。其實演唱會衫或者 artist 衫咧係我哋其中一部分。其實我哋主要嘅大方向咧，其實都係對普羅大眾嘅。即係冇話我哋淨係做藝人嘅啫，我哋係唔會做普通素人嘅。其實我哋主要係做素人。因為咧，我有個朋友咧，佢嚟緊有年會嘅，但係咧佢身形咧又會大隻少少。咁我就想介紹佢嚟。我見你做啲衫 OK 啊，唔錯啊。非常。其實咧，我今日好開心，因為咧喺內地識咁多朋友咧，你係一個比較神級嘅人嚟嘅。嚇？點解咧？點解咧？因為我收到風。
你哋係服裝界裡面嘅神雕俠侶。俠侶我明嘅，俠侶係梗係講你老婆啦嚇，撐你。咁神雕又點解咧？我咪就係嗰隻雕咯，奇哥。不過我仲係想話俾你聽，其實係好撐我，但係點解佢係嗰個神雕叫俠侶咧？因為嗰個俠侶係叫姑姑啊嘛。OK。咁我老婆咪即係姑姑啦，係咪？點解會叫姑姑咧？因為孤寒啊，唔係嗰個孤，係孤寒。係咁解。因為如果唔孤寒咧，就唔可以堅持到最後。我哋要慳，所以我哋係神雕俠侶。咁個雕咧，你都未講過雕喎。我打雜噶嘛，我飯都要做噶嘛，所以我咪做隻雕咯。哦，即係跟手做，乜嘢都啄下。係啦，乜都要做。我係叫啄嗰個咧，唔係用雕。係用乜嘢咧？自己諗啦。其實你呢度都幾臥虎藏龍嘅。你又知？梗係啦。點解啊？頭先我咪講咗嘅，邊個叫阿肥？我有話你聽。嗱，奇哥佢整會你，佢都係姓潘嘅，同我一樣，都係選美出身。喂，奇哥，講單搞笑又坎坷嘢俾你聽啊！其實當時咧，我哋都好窮，將啲錢咧壓晒去啲貨款啊，發工人嘅糧嘅時候咧，我哋係冇錢食飯嘅兩公婆。咁點算咧？我要食飯，咁我哋兩個咧就會走去食飯嘅時間，就走去超級市場去試食。係食得飽嘅，我哋證明過啦。其實咧，我想同你講，我都試過，不過我又未窮到冇飯食嘅。不過我都喺呢度啦。係，同你講，你繼續你嘅灣漂之路。好，而我就繼續都行我嘅灣漂之路。